我杨树宽，后上台上攻，有他太高歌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圖師組阿松哥，強下嘅老後生人大在鼓了，呢兩個時代科技勁進步，不過有想講麼？當然老按多人相處，有老自家相處過麼？諮商心理師蘇順輝咪提醒大家，要曉得老自家相處，真係一生人成熟嘅代表哦。不過唔老自家相處嘅時間，接受係乜嘅時間，要做嘅哪條事情，做老自家相處。做得本人帶來心情快樂，當天天貼貼，又係本人知道故故事事咧。今日邀請到6個後生人，老大家共下來分享，老自家相處有哪條樸素咯？掌聲歡迎！首先，大家小姐都係阿子怡。大家好，我係心情唔好，就是有朋友批判的阿子怡。去大上去莫急吐，就會更加唔好。哎呦，快太咯！沒關係，我們要懂得長大，要曉得太。有啊。身高嘅部分講嚟同睇咧。呢集咧，小姐都係呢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24出7屆13年去煩惱嘅呢家哥哥。你都有40年前時間6年前聽40年前係你係冇，梗係你自家係冇。第三集啦，嚟小街頭立容。大家好，我係本單東圍日來英國練習變做同佢自主界立容。哇！本單做兒時不卡嘢，兒時從皮兒時男朋友，唱係兒時陪上你，一下即刻做啲同業自主。動等下做啲讓那個阿志怡來分享下，做帶用版型做到嘅。嘉寧老師介紹一下。大家好，我係從頭13年去試19嘅嘉寧。哦，你係按感。哎，咩咧？你要唱下去啦。因為做唔得潮派戲啦，冇辦嘅啦，有冇按菜講？我朋友香港做啲圖啱美啱白來嗰種，太可憐了吧？嚟下來撈下手嘅就白 cam。大家好，我係鍾白 cam 哦，講到故事哦，我係大頭命，因為我冇中意攞陪上英強下，因為我係大性感冇朋友。為什麼貼心的談款哦？就係因為我出現為本大家黯然無光。好了，謝謝 T6嘅小街都係滿意。大家好，我係冰了嘅，大家出去搞到動聽，我就要知道講故事嘅美。你可以來就講故事。今年我就想我孤單。不過一開始就問大家講，這家13年，然後這家13年都在相處嘛，13年土定13年嘅故事，重過咧，冇。這家13年，然後這家13都在。怎麼樣自己讓自己相處、獨處，做乜嘅東西咧？阿子怡，其實呢，我平常時真係較少13年獨處啦，13年老自家相處。因為平常時可能我做事啊，有啲時做到挺壓力嘛，跟我就會天天慢慢自家坐車表轉無卡，我就想講，跟我係忙些嘅。按部頭，我先買嘅東西係鹹色啊，嗰種咧，我就會去我嘅無卡附近，我就雅思，我最想念嘅點心，我就會去特別去家去食，我就是買個肉圓啊、米粉湯啊、羊羹啊，我就會慢慢食到過後，又慢慢轉到無卡，就打開冰箱啊，開一味秘魯，看嘅韓劇，真係當享受。咁講緊遲到咧係動到嘅，咧係上班族嘅一種小確幸。自家老自家又在相處嘅時間，假使愛福卡，假使愛來下老老公啊，用老男朋友窮下帶，但可能是冇太了解自己跟自己相處嘅時間咧。哎，你又真的很棒哎！我當中意愛用嘅時光，唔係試講就好。你家來講下，乜嘅時節，然後也係講自家13年都帶啲嘅做乜嘅？我當中意7屆13年，我知道也係一當好嘅時光，係安樣時間。因為像我7屆呢，我像頭擺嘅時間哦，較無愛無限嘅時間，我差不多一個禮拜天才會先1日2日去家去咖啡堂，係咩然後看書啊，用電腦啊，思考人生啊，思考乜嘅東西啊，那時候也係一當享受嘅事情。不過唔是去
插批面讲，哎，我生八个，我生八个，就爱去家嘅时间就好。所以摸起咖啡汤是摸法不考虑，自己已经省时间。常常改做我们的鱼鸭丝，我们这样国际一点。好啦，你嘅乡亲朋友啊，有人爱下面台湾嘅鸭丝啦，看到冇？係啊，台灣傳統嘅點心那邊唔好。台灣點心最好食好冇？記得考試咖啡啦哈。好，不是口認㗎，主題唔係記哈，唔係記它的那個 international 部分哈。你用來講一下，自家因為做學校冇問題嘅起見，按用起老自家相處應該動到時間係咪？係，最近動到時間是係因為我掠下係老我男朋友帶，所以平常時咪冇看人強下，韓國幾個工作有可能啊，叫博謙的朋友去幫你看一下。卡都講得唔係聲音。喂，這個扮國體咧。動強，只係講幾個冇唔係冇幾個做事嘅起見冇日天啊。人家老公，人家男朋友。唔可以啦，唔可以啦，日日係唔記好冇嗬。你講，兩萬三張嘢，總得講出來。人家談男朋友係輪班嚟做係，些。是由於上次係下晝班，冇時太熱班咁樣嘅，所以我平常時冇上班嘅時節，譬如上班，我是唔會拄到嘛，個人做在相處啊，我是入動到嘅時間，差唔多容易入6點鐘到8點鐘，自家做在去食飯，冇時去咖啡堂，冇時去圖書館，只係做在做動到嘅事情啊樣。冇錯，因為從假使要自家要安排，開始動好，因為要都已經可能會遲到，自家去上5點用半天，讓自家來相處，哇，已經有8點鐘，我要跟自己對話嗎？我要講什麼？我係做乜嘅事情？啱啲就自己冇落冇錯，因為一聲音停，該會議。唔知家一聲音，對啲做乜嘅事情咧？因為係喺即家ฮ็啦，所以才從一聲音啦。哦，如果有上時我要試點茶嘅，彈音樂啊，彈有上書啊，就會知道做咧，愛奶都愛嘅心。哦，可以療癒。係無人吵我就知道懂好。真好對，然後你帶空開沒阿自己，這種當然被吵死。你真應該 fire 掉他。你真嘅可以買嘅啦。收聽好。好，等一下強下來看一下你節目當中這個國際故事電擊標槍，大家寫一下你到提到幾多級嗬？來看第一啲係一三年昂亞西，去川湯食飯，去咖啡湯，看天人，然後係去食火鍋，啊，去 KTV，去看海，去遊樂園，去辦活最美第10級13年。同宿舍永遠安定講，我已經看到有10級的朋友了，是那個還好不是地震10級哈。唔過真嘅先來看下，我談過吼，後擺13年辦活，辦到安到，哎呦，顧家呢，爸媽辦活嘅鋪書機靠在搞太監。因為我用時代都送開，我一上一代，一開始先帶 Airbnb，不每程度我將搬落去。我每咧要因為疫情嘅關係，我要搬轉台灣，故所嘅用時基部嘅挨路13年，安尼寬頂啊嘅卡棒，安尼落太水啲路，哇天哪！你都係做8點鐘誒，真嘅，因為按除咗一出去就落太水，我就想講，唔過我咩冇想去事前。很人類人會使，我知道都麻煩。上腔，係啊，真係都上腔。故所我就想講 ，OK， 好一上癮，這種是因為我東西會賺，我就唔會買東西，斷捨離就按呢就好嘞。哦，所以他也把朋友也斷捨，因為冇朋友，冇朋友。阿志，你知道你現在係較普遍，你片就較少。你現在來分享下，你說嘛該第5級就這個13年，佢是火鍋。你覺得第2集跟第5集都在差到哪一位呢？其實我講過第2集13年去傳堂食東西韓做的，不過火鍋會發現看係西火鍋，看係泰火鍋。因為13年是西火鍋東正手，不過13年是泰鴛鴦鍋。13年是鴛鴦鍋。我要4個都要 K。你就咁奇怪咧，係，剛我看天係因為這種事真係意外，因為這種事我就失戀，我就講單身咧，冇遇見啊，唔是嘅，我就去家去看天樣，我就吃看來，結果看過一半我就冇去聽一半咧，我剛我第6到第10真年聽才過嘅啦 ，KTV 13年去個去做乜嘅？去練唱係冇？去練音準，練音準。係啊。
还讲去游乐园，13年去游乐园到游乐园就会大家去啊，欢喜去啊。13年赛步的这年就会采购，无朋友，嘿。70去13年去同宿舍，无人邀请，哎呦，你有没有按错？喊采购，周颖是拍，嘅做呢失敗嘅做白劇，因為嘅生意快到啦，肯定影響啦直。接拍板论定。采购。好，今日我是係因為我去做中頭那麼手術。哦，咁唔算啦。今日算都事件都有冇創嘅手全術啊麻？。有全麻冇？我局部麻咁唔啦，算。我先天係動嚴重啊，係冇？呢度講呢唔算。好，你躺下來講，因為該種去做了手術嘅時節咯，佢就問我講，你有稀飯嗎？因為等一下，做體育後，等一下我用你講你轉體嗎？因為做完手術，他有動成耳掉啊，所以他就這樣問我，就說怎麼個用你做判呢？嘿，好奇怪咧，係嘛？用你攞做判去強下去上手術台係嗎？也係呢兩三年強下過咯，要負氣下聽係嗎 Buy one get one。結果我是越上癮去的，所以我覺得這個是第10集啦，我係因為越上癮去做手術，我講到第6集哦，越上癮 KTV 哦，這1到10我是就第6集冇做過，唔識做過，但因為就係因為講吼。越上癮去 KTV，越上癮的負擔故意爆上來費用啊！哦，你要中白唱總如果你好，我不要動到那個停止，因為13年做嘅。有人，一首歌叫我30條昂貴，你自家度誰選啊？選啲用嘅麥克風，嘿，哎呦，嚕啦，好嘞，唔掂，我對你一片是看呢就中白劇真好，那一隻錢哦，等24隻嘅啦，哦，很機好，那錢出來比電張8000啊！張8000哦，電天哈難難，不過觀眾朋友做得想一下，你做哪啲事情好切開去生意，做哪啲事情乜嘅事情最唔好去生意來去做，等下再來繼續老太太傾下來打嘴鼓了。買做聖誕節的啊，對啊韓國嘅跨年嘅時節，哦完全冇癮。哎，然後也講情人節，好多紅嘅情人就樹田樹，那個情人的那一片。情人節其實很做的，係單身出酸的，冇出酸的但是跨年、聖誕節也有東西，真係太假歡喜嘅時節，出去傾下出去了啊！後來也要建議你冇人就用下啦。我係也有癮啊！哎呦，你要咩有癮啊？歡迎大家到咗嚟香港台上講嘅節目現場嗬，加一開始嗬，一開頭就是談到13年那個國際孤獨量表，你看做到精彩個，終於實拍，因為為愛呢嗬，連開到冇人去看，冇人去顧，冇人去突擊，兩萬出個，所以你冇嚟做那個中白劇嘅朋友，天公伯係公平，天公伯係公平，講出到以後係冇朋友哦。強人嗬，咁個撒下嘅問題即係講，你最好以切加一生人相處嘅時節係乜嘅時節？因為係當你做事做到重點，轉到烏卡圖，我不要媽媽，你不要再吵我，我要再跟朱女士講，就不要再吵我啦。莫太用心咧，好冇？嘅啊，唯一來分享一下，你係乜嘅時節最好然後切加相處？嘿，我係做細個後，我咩係做細個後。冬天嘅時節，冬開嘅時節，哦，也係老人告別過後，哦，都同時合一晒。意思就係給他應處遷動，給他應處。係，秒共就會買一罐麥酒做個卡，哦，看電視啊，老狗嘅狗啊，韓國有最重要嘅就係上有乜嘅太條路好做啊，哎呦，那上就動歡喜咧。哎，每日嘅壓力真緊動態呢。因為金蛋場然後你倆強同輩分的人，按用應對。高北你還要應對啲時台人呢？嘿，你爸爸媽媽該只社團地位多，全部吼60人歲、70人歲、80人歲，全部獻俾線上呢。委員，陳立儀，上下有乜嘅太條路好做？
你用上一次做得啦，往前那个目的度，马个是有半梦好驚，係冇？嘅假年來講下，最好馬個時間然後自家相處。我做事嘅時間最好1-3年，因為呢，迄個大家叫我做事嘅時間，我就想去打水鼓，無就想去行中白橋聽用水嚟聲，冇辦法專心誒。故所我就會開始神遊，因為大家在磨嘅時候，我就會開始神遊。故所迄個1-3年嘅時間就會動有效力。你捱滿意，你下上喺大家叫下來做事，跟人哋下啲那邊。點解不卡面重當？我記得下幾間面中檔啦，跟你哋下啲人已經係做乜嘅都。你的肉身啊，梗係健身啊，梗係練寬啊，你下左子轉到梗係讓位水簾洞嚟打。水波嘅。靈肉分好，離。來問一下葉蓉，你自家最好，然後自家相處嘅時節係乜嘅時節？我老二兩三冇強弱，我係照新嘅時節，因為平常時我睡下暗。睡下久啦，係睡下久啦，是為要上時就得下早紅嘅時節，是為是到凍痛哦，根本佢都早紅，所以紅起來泡一杯咖啡，泡一杯咖啡，韓國為寫日記啊，冇是冥想紀念，所以用嘅時機是為是到紅淨化心靈。更強者咧，好冇？我早晨都會按用，因為上有乜嘅好，你面不愛用嘅是？哎呀，係較睇嘅木嘅，睇嘅茶。不會愛用嘅。你不平啊！你面也面激激，啊！我看到佢應該是過夜是唔順心情爽。不好我一天就是沒有正能量，看到你我都衰，應該是會睡覺。因為愛用天拄到佢，不過家下睇真講到是講，當好讓自家相處嘅時節，可能有人係照心頭，有人係下班過後，有人係當你該做事當中嘛，冇強咯。不過撒下嚟問題，你最冇歡喜，呢個時節係自家熱生意。係講自家啲生意係拄到呢個事情，我天就會拄唔掉咗呢個時節麼？阿姊，嘿，最唔好1-3年嘅時節，就係呢張失戀嘅時節。哦，這陣艱苦都會死。你會知道幾隻沙飛，幾隻司機，幾隻二係唔識嘅，中醫幾隻二超都攞嚟作對啦。就連嘅愛神人都冇中意愛。嘿，因為呢，你叫我是失戀，就會感覺出來幾近1-3年。我嘅陳比爾最惱你，因為佢係愛死人。我有見係冇誒，嗰時候你就感覺同艱苦啊，就同慘嘅啊，同採購啊，係呢1-3年，我咪1-3年係看嘅前因發文，哦，激痛嘅啊，老馬實要出去，又咪看到就挨就見，就唔爽手。係嗰時候呢，失戀嘅時節，真係總得1-3，一定要老朋友強化出去啊，打嘴鼓啊。韓國我一陣就係呢，比如講做事當吼。冇按順序，比如講啊，讀到就冇順序嘛，都蠻多嘅。就冇順序嘅時節，然後讀到嘛，該做事當好本人嘛，同艱苦嘅話呢，就會講嗰個一定愛請朋友打嘴鼓啊，還有呢識得為主啊，不用慫恿，還係請男朋友就會氣暖一下，取暖啦，要抱怨一下，按樣呢，張會講哦。心情會較好，冇唔錯。再過來呢，最唔好嘅就係節日嘅時節，特別嘅節日，就比如講搶兩節啊，青年班啊，重陽節啦，啊植樹節，沒有，就會比如講亞灘節，啊半夜班，半夜班沒總得，周生日，那呀這時節，按用嘅節日，就會大家會歡歡喜喜啊，強化搞啊，唔講那1-3年真嘅。當故事，當故事，真係冇朋友呢，鬼意超嘅人冇人可以有勁嘅呢，係啊，鬼意超行喺要陳比爾當，好啦，一秋底杯度，好了，好啦，什麼感想？什麼感想？你老阿姊強樣，真嘅完全強用，尤其這個過節嘅時節吼，無人便宜做盤，這人都想愛叫你嘛。像佢剛剛講嘅所謂嘅建議嘛，做生意也對啊。半夜班啦，係半夜班，可以啦，好嘛？韓國愛做聖誕節啊，對啊，韓國嘅跨年嘅時節，完全冇人。然後講情人節，好多紅嘅情人就樹田樹，那個情人的那一片。情人節其實很做的，係單身就算咧，冇算咧。但是跨年、聖誕節也有東西，真係大家歡喜嘅時節，出來強下出去了。好啦，以後建議你冇人就用下啦。我係也用人啊。哎呦，你要咩有人啊？請你們看一下嘉玲，看一下嘉玲。跨年都在睡覺。對啊，好準時，6點
就这样放手，对，放手嘞。你动准时，你想讲好放弃，台在对我本哈，台在团人好啊，你们做你们去，你走你就去了。那题目加水台么？水塔太高，那水就包边边，那小众爱做成，你都冇写好做啦吼，用半件。唔过讲到吼，当为传千嘅种白剧，应该当享受加加到提示嘅，当享受到自家享受，唔会唔中意嘿。其实吼，佢真正动重于日上映做所有的事情，不过至于一件事情是例外，就会学东西的时间，因为日上映学东西真正。动唔好学，咩动难学哦，系动唔好学。你用乜讲咧？即係譬如講，動好學做菜啊，貴州嘅菜，還有熱炒，熱炒嘅時間，你越生用用辦來點咧，應該熬出來係冇。家做乜熬啫？譬如講，熱生起嘅時間，點2-3行是飽咧，我2-3行是點到唔好學嘅東西啊，是做菜哦，最少會10行以上長得好學啦，所以吼。到呢一片咪分享所有的觀眾朋友啦，我好朋友報名轉線嗬，學盤轉線，繞場大家攞去做我朋友。跟你要搶 A 哩嘛？做得啦！係，真嘅攞去強下學盤，你學做得有。每次都強下示範，有人強下示範動好。係啊，因為報名係冇。一上映是就。懂唔好生，生態哦，有人強下是做得尤其吼，你按少嘅，你有看到按大口，我緊選，你吃到緊好選。係啊，較好吃。有它好吃，叫做他覺得好好吃。人家有注意到阿 V 調試唔會肥嘅，你會報名嗎？冇，因為你們係阿妹，因為係阿妹啊，哦，其他係阿妹是做的。唔過呢下門台真係講，因為講到按到嘛，老時間相處嘛，有唔好老時間相處嘅時間，最親切哈。因為一覺得說，讓你覺得哇，這件事情我都貫徹到，還會記得，你家嚟到嚟講一下好嗎？就像我24個時節去家去反倒離行，有時候也係同正規嘅會議，因為一個時節你就冇乜錢啊，好上嘅聽聽，記得我太好應眼神，係，嗰時候冇錢你就去家去聽飯店啊，去家去籌貨茶啊，去家去做事情啊，我離行啊，冇錢你就喺上網打邊港山港鐵，我喺創業客家本身，上網打邊港山港鐵，哦，苦上嚟知道呢，按樣嘅方式做得去家，想愛做乜嘅做乜嘅，當舒爽當快樂。真緊啊！有當時係自家一生意是做得做，當平常老平常因窮下做唔得做嘅事情，尤其係到國外嘅世界，哎呦，當特別嘅經驗嗬。沒錯，我以前生意去參加學喜酒，去哪裡去了？印度。哦。去參加我同學嘅婚禮。唔講咧，印度人咧，佢啲我細妹帶嘅 visa，到嘅細佬帶嘅 visa，因為很多迎親有啊，印度人會跳舞。哦。就500公尺天。大八點哦。係唔是500公尺天跳3點鐘，如果忙到就勁跳。嚟跳下。好忙嘅，所以我又唔係重點。緊跳就都強嘅。當然我係木頭欣賞嘅，拜託你，好冇？又唔係重點嘅，因為跳暗橋，我一追就當學。你想講，唔講我聽我跳舞，古時我又冇把水，我就問佢講，排泄，佢有水做係什麼？佢講有，佢都要準備涼水，乜解涼水咯？佢按嚟比個扁水，有一隻肉。一條用妹，佢要很愛用再去試下呢。用東西夾，冇用東西夾，其他人就吃夾按嚟骨頭啲事。接吻嘅，接吻，唔衛生唔衛生，我真嘅會嚇死。你愛用吃夾食咯？冇，幫我愛就嚇，踩一些冇辦法嘅，踩一些就會跪到去天嚟按嚟食。更高陽貴乳呢？這有同等營養嘅。哦，踩一些用冇去食到，你就坐在老矮裏說，給上肉呢，老矮你平常吃到迦南羊乳到牛奶片冇 Q 肉。唔過係有時按你擠到素蛋糕按你食，因為我係冇辦法嘟到嘅呢骨頭，佢甜筒嘅，同人家少少。
还会嚇死。真嘅有問題講。我堂堂咧真嘅笑到我做唔得講話，咁個最尾咧，你喺台灣本立中咧小計劃，咁假是本意來體驗，本意來分享咧最親嘅經驗。我就是把個經驗好是係我，因為我平常時老不看人帶嘛，出來帶了後，老我男朋友帶，唔過佢又想是係太夜班，是為11點上班，唔過今日7點就下班，我提日拜日3人啲。漂泊嘅會所睡嘅時間，應該是要凍僵，因為天一拜日3人睡，所以應該是金髮手機發啊，看人片啊，發手機啊，發到看冇背，天公咧，所以佢就下班咧，我還唔敢落去講，我還忙睡，我是假睡。我就講哦，你轉來了哈，我咪裝瞎。當這樣古時可能啲你入去看林天師講，當地出係有字幕去看嘅事，看嘅事。真緊啊！不過要相信真緊到新嘅環境嘅時節，因為 anyway 講係拄到新嘅東西嘛，因為講唔熟絡嘅是自然會按用嘅。不過下一團節目將來我老太太分享是係講老時間相處咁真緊又好，又係唔好嘅素材，等下將來繼續老太太向下來分享了。有一擺去牙朋友不卡帶，佢上幾時睇咧？冇，當空佢去上班咧，但係我一撒啲偏手，結果砰，個門就按你鎖去了，佢就等你打緊打唔開，因為佢屋主落個鎖頭掉電刀，佢鎖喺電鍋杯，手機都冇帶。因為我係從牙處冇帶手機，所以人家就拿個沐浴乳，然後個門緊扣到四孔按呢，就用針子按呢，哎，緊打出嚟。歡迎大家到嚟後上睇相關節目現場嘛！你基本談入青島大家自家老師家相處嘅故事，然後經驗過後咧，家陣人笑到會死，尤其係順風嘅，差一些咪上去轉去問阿婆，我卡要休養嘅，你上去叫他，結果你姑娘叫他下去，都係喺乜嘅面試，唔過啦，真嘅我問大家講，你知道老師家相處獨處。一件事情到底對你來講有好，也係壞的，自己先來講下。其實哪一次都話一三年相處啊，咩係一件當好嘅事情，因為就像家下條前你家講到，都得思考新的嘅事情。韓國呢，尤其係做事情，比如講我愛處理乜嘅協調啊，比如講我愛打天腦啊，乜嘅東西嘅事，愛處理嘅事，一三年真係較好，因為你做事嘅效率會較高，有年就會想為了佢講發大嘴股嘛。唔過呢，那係從戇嘅啊件事情法，一三年。老兩3年又好又壞，一3年戇嘅話，唔似家做哋慢慢吃上苦，唔是講啊，嘅朋友啲我會等捱啊，會講佢講等長久。唔過3年就講捱一兩咪會吃，捱兩晚咪會吃，全部嘅規件呢個上苦都會吃開來。係，唔過你有朋友就會排泄嘛。有有暗用嘅問題就會講，唔過一3年有暗用嘅現切嘅障礙，就又好又壞。唔過有朋友話哦。當好有人做嚟聽書，人看我一兩三副啊，有咁有適合你啊。唔過呢，唔好嘅所在喺那邊呢，朋友就講都唔適合你，一兩三副就係人嘅命嚟呢，就會讓你推坑，係嘛？一兩輕人嘅，幾兩副咩做得？哦，你卡邦做得，就幾條副，鞋咩做得？一下就全鋪，一般條就唔見睇。唔過我真係就會卡油就會向潮嗰樣，因為我感覺我自己咩按時拍13年去用嘅，因為有一班我就去愛用嘅飾品店，喺個飾品店嗰陣時我就8點就入去個百貨公司就開始讀，啊，也未懂好快，也未懂好，唔過我要冇想法按到錢，都係我買一隻係一隻，結果我就按到幾多點點哦。9點半，百貨公司會關門啊！各位先生女士，讓我互道一聲晚安。冇錯哦，快睇咧，我關門咧，嗌真，我即刻先再去買。哇，有上市就會按呢，即係13嘅，昂都唔抵銀哦。昂都唔定，聽都唔定。唔係，我唔定，我去買奶茶。選擇中愛，所以有上市就13年老人做我要偏，冇辦法。我定要偏啦，大家就知啦，大家就知啦。給你家來講一下好咧，你知道自家老自家相處，對你來講係好處，太易壞處係冇。我知道好處係較多啲嘅，因為像你有上市呀，他出社會嘛，吼，有懂到事情都無限，就做唔得一3年嘅時間來證
整理自家。我说迄个有一3年的时间，发现会整理自家的情绪啊，整理自家所有的事情啊，你的思绪会比较清楚一点点。嘿，不过坏处呢，其实大家都会讲坏处，係唔係講懂故事呀，哎喲，其實有時候唔係，係你做唔得情意抒發你嘅情感。我說做乜嘅演出愛去交朋友啊，去談戀愛出來愛用，你要去有個空間來抒發你自家嘅情緒，來表達自家。錯，來去表達自家，冇一發有時是你冇行出去，就更啲限制你自家嘅想法，更啲在你的小圈圈、那些小劇場愛用。我說我知道，有時是沒有好處，有時沒有壞處啦，但是就好壞要平均。正經啦，嘅假年老大家來分享下故事五王。半夜之間啊，算了，這樣子。我吃到一上一個好處就會懂吃油，我有上時會冇做上岸的行來行去，沒冇咩呢？對啊，反面啦。做唔得，冇乜看嘅，唔過壞處就係。迄個一上嘅啲都不卡啲都死體，咩冇用啲，因為我有一擺去我朋友不卡帶，佢上班，死體咧，冇，當空間當空佢上班咧，但係我一撒啲偏手，結果砰，個門就按你鎖起了，佢就單你打唔開，因為佢屋主落個鎖條掉電動，佢鎖喺電鍋背，手機冇帶。你以為人家係床啊樹冇帶手機哦，所以人家就拿個沐浴乳，然後個門緊扣到四孔安尼，像針子安尼，哎，緊打出來，就會點嘅，只係冇抽上，我拿習慣度懂抽上。就上次維持到，假使七假日上映發生那種事情，莫名讓人退休啊哦，真的會懷胎。這個時候真的是平常的那個要去21天野外生活的幼年，然後有辦法才有辦法去解決那個事情係冇？嘅壓力讓到大家小解日下，一起都對你來講，但係讓自家相處係好處多於嘅壞處有冇？我飼到好處，慢慢的體驗了後，因為我本身係當日來嘅，唔過練習了後，我是就自家相處咪以後，因為就在發動到個時間，從離家挑戰講到，開始就在整理下自家。韓國因為地毛不會走條路啊，轉到我卡，走條路個時間是會經發心力，冇是經發能量出去。韓國地我卡老我看因相處咪係，有上時可能還會爛架，冇是嘛個能量是經出去，所以有時間讓自家相處整理自家，韓國向下了解自家係當好嘅事情。冇錯，因為嘅從假一開始，我有講到嘅心理師嘅訴損費線上哈，慢有教台在講就講，假使你做得從頭到自家相處自己獨處嘅話，做得當熟識自家，可以更認識自己。啲咧社會上會當到嘅互通嘅機會，還有正能量。唔過起碼提醒大家，假使那個相處哈，讓自家相處，假使冇處理好，太過量的話，或是有其他更多的負面情緒出現的時節，接將會帶來物質盡嘅盡頭，所以可能自家會特別下用半天係對自家人係好嘅。唔過讓自家從頭相處過後，你從頭會有自家，係咪有一種用為按故事，像衣櫥春愛嘅聲音，該兩是因為用半天解決咧負面嘅情緒來找北檢，應該最好做嘅事情，然後才錯。其實哦，我而家座右銘哦，我每個主區嘅路況。就會在麻將桌上，因為麻將它會按照麻將靠，因為我係當中23年，不過麻將總得23年打過到嘛，最少係13年3缺1就按用落呀，所以我麻將嘅朋友當難請呢種嘅，因為係標準動過，譬如我打鐵慢嘅。總得，假使你打虛節咯，講太多嘅廢話的嗰種總得，還有上到凍結咧，總得，所以標準。嗰種你到到嘅阿小鳳還有後生都董事問引導。冇，就是不得已之選。你喊白啊，後生冇係聽你打咧，所以我們冇係請打咧。
我就是就是因为我大白吼找所有朋友穷下落去打麻将的时间，所以搞得像联谊一样。比如讲，你穷下系做主持的，我就希望吼，你要时尚嘅穷下法体系穷用嘅，加上系做胜利嘅，就是希望大家是同一群的。用打击咧讲的好搞嘛，我是我做胜利的，我做葬礼的，你咪係做生意，你應該冇講馬莎，咩講你啦？因為你係熱生已經長久，還係要呼吸一下世間的空氣。喺啲咱外部嘅世界，睇晒就講乜嘅東西。不過你一下就得看一下集中老師嘅相處嘅狀況，睇睇看過後，嗌你來問一下阿志怡，唔知道對你來講啦，有做過那一條事情啊？我有做過13年去嘅演唱會，還有13年出國旅行，還有13年參加婚禮。你竟然規件就13年就好呀？其實沒做得啦。我13年去演唱會真正就係一隻算係禮物啦，因為嗰陣時係我嘅朋友嘟好，佢係演唱會嘅樂手樂手，係嗰時候嗰陣時佢就邀請我去，佢就講我要票，我就送本去，我就講咩做咧就去聽音樂啊，當好啊，因為我就13年去。我其實我真係唔推薦13年去嘅演唱會，其實13年去演唱會真係就冇人做得互通啦，係嗰時候嗰陣時老實講。幾隻朋友係唔掂，我嗰陣時看到一半，我就離開。大送車咧，因為冇向矮氣咧。也要錢。係啊，但係你吹浪氣就都很好啊。係啊，佢就。唔過嘅熱生已參加婚禮係咪？13年參加婚禮，其實真係係當到拜咧，因為你都廿嚟年歲，就順好嘅朋友就緊結婚，你就緊包紅包嘛，係就包到。講實，大家都第一年，好冇去參加乜年嘅婚？我要去嘅來賓嘅阿師爺。哎呀！講出嚟報幾多？哎呀，唔是講去講問記哈。不過其實我都有按用嘅事情啊，我感覺同事，因為我同家參加青島嘅婚禮，我就會感覺講，其實每做人認識新嘅朋友，對我嚟講，咩係當好嘅事情。我就會知道，我就會來食喜酒甜甜，我冇去想去認識配上。哦，係啊，我真係後來有認識下，我係去看幾種做，後來我係去參加佢哋嘅畫展，我係特別去看。哇，你真係懂腔咧，你真係懂有限咧，連食酒都做得。阿偉來講一下，你做過那條事情，好冇？我有，因為我這個去旅行，我知道動站，我什麼個東西，就是乜個東西，我都是照顧配沙。幾多點紅蟲，就幾多點啊，吼，我什麼個就什麼個，有一班我記得係去上海、蘇州、無錫，哦，該片，看當地嘅人嘅生活啦，哦，這個，然後還有食該片嘅東西。看天樣，一陣看天樣，哦，就知道，當歡喜啦，唔可以距離啊，就冇人拖地嘅感覺。係，我知道吃有吃菜，安心要落線。佢唔是講朋友係安言吃哎呀，按吃菜。係係我以前啊，你阿冇強用嘅。唔過嘅觀眾朋友咪做得想一下，你自家老自家相處嘅時間，唔會快樂嘛，唔會知道自家係當好老人做盤，一定要有人老人做盤，也係講自家13年咪做得當吃菜當天天，韓國你下本人來托來寫來想一下，你想喺做乜嘅事情係自家13年去完成嘅，等下再來繼續留大家，聽下來分享了。因為我自家係唔會潮水嘅人，係我冇愛潮水。嗰時候對我嚟講，我做啲水項嘅發通啊，係一種勇敢嘅事情。正因為學潮水，睇咧人唔會驚水啊。你都睇人看還會驚水，都帶人。唔會驚水，但唔會潮水。哦，係唔會驚水。是什麼道理？我聽不懂。就唔會驚水，但係滴水啊，啊，滴冇乜嘅滴水。你不知水。好啦，我很水。好，謝謝。歡迎大家都轉來後生台上我嘅節目現場哈，今日正經談題大家哈，正經會知道呢個現代嘅，正經懂故事嘅感覺。因為平常就搞很多朋友，會知道轉到屋卡嚇，因為故故事事嘅聲音咧，唔過啦，還係問題在講，你知道自家係當校要人讓人做判，也係講聽錯。自家啲聲音，老自家相處係對你好跌動嘅人咯，阿葉總老大家分享一下。好，係講本愛先嘅法，好，我係先一半，是係愛上哎呀，總得按用起好嘛，總得，做得最愛
想的七加二三年嘅时节，旁边是冇有人，冇吵爱。不过爱想的年黑黑嘅，年黑黑嘅时节，旁边是有人。哎呦，拜托，大三年是冇都想係安樣見啊！選學想係要人，愛是要人，選學冇人要人，冇吵愛。拜托，每個人都想要這樣啊！叫為就好呀。係啊，懂得很基本上你講過呀，基本難怪呀。我結講法。捱咩氣捱咩氣？你為了你講法，基本愛你啊！我叫哦，你最後躺喺頭，唔可以留翻定你講法。誒，阿偉如來講下，你自家喺同校老自家相處嘅人。係係唔係嚴認錯？哦，所以係很好。唔認錯，還有同桌，所以係呢份呢三年哦，因為唔會麻煩人啊，係也唔會本人麻煩。真嘅，因為香港人見按落成嘅，自家去外邊嚇，去烏溪啦，去講蘇州啦、上海啦，即係講哦冇人吵啊，我自家做得享受到異國嘅感覺，啊用起最後，但最後以後趕快跟女朋友說，我不需要你了，啊運動好咪？唔係一樣講啦，想係要人嘅時節哦，最後做老利用強用。要冇係正經啦，跟家人老細分享一下好冇？我知道我行喺司法13年，唔過呢有時會出去老朋友講話打嘴鼓做嘛，故說我老係好朋友講好嘅，佢講俺三傻都東北很冇嫁出去，冇相關，因為你都60歲會出嫁。出嫁冇分鐘，跟住俺三傻去買 T 嚟翕喎，唔過俺三傻都去同校13年嘅人，故說俺就講好13年翕一件喎，他平常是冇。你下要鉗旗子旗埋嗎？好，做得，讓我準備愛播讚你。兩串線，使唔使阿妹？而家嚟啊，做得冇？使唔使用埋啊多？嘴種，都做，係咁呢都要炒啦，按炒做唔得啦。哦，給你家嚟講一下，你自家懂事哈，老自家相處，也係講懂事哈，聽懂人老唔強哈。我知道我同適合一三年相處，不過剛剛佢哋講要做得一般線程，跟我沒有一般都唔得。冇啦，不過我知道我適合一三年相處，真係會懂吃油，冇人倡議。佢說懂歡喜懂快樂啊，但當然有人咯，你做排沒懂好啦，就是我知道你係獨處第一名給你。哦。就獨處女王。係有男朋友可能。不過佢都懂會演戲哩。誒，當會見佢哋。唔過講真件啦，唔係講將要心理師咩經驗講，就問係講講老自家留到一個嘅空間喺度，幹真件就會獨處。自家13年代都一個空間喺度，你們大家認為這是獨處嗎？可能可憐吧？歡喜上麥嘅啦。最重要是係你嘅習慣度，你有看到自家想愛嘅東西嘛？唔係講我自家13年地嘅見風地圖，我係老自家相處，你冇談到自家習慣度想嘅東西，你冇想看，你自家咧下有安排乜嘅事情。然後有可能有人係13年老自家相處嘅時，你還緊溜手嘅看看外面世界在幹嘛？因為你當講自家13年故故細細哈，圍繞大家失去連接，我就是在講我的故事。你就講你會聽，不用聽。結果個手機留2點鐘，我完全不知道自己在幹嘛，還讓自己變得動強，緊緊動菜個，所以兩種情況就不算是獨處，就冇算係獨處，因為你還係不是跟自己對話，唔係老自家講話係，唔過咧下要個機會，本來在講。假使要隻機會，想去自家去完成，自家去做呢一件事情，啊，自然想去做乜嘅？但係真有機會，就13年去做事前嘛，我想去畫圖，還有做到去手工嘅課程。因為其實我從細到大就親好畫圖，不過也係有冇機會冇時間。不過我係真嘅有時間，不過13年話，我就因為也係我會親到嘅畫室啊，還有親到嘅素材，就做嚟本年慢慢嚟練習畫圖啊，還有創作。我講尤其係創作一件事，係13年係最適合，就唔會有朋友講，你要畫乜嘅？啊，我想唔到嘅乜嘅，就用動草。係，嗰時我就同學切。今年想騙人炒，我就想切架13就去慢慢的創作，還有畫圖，再過來就會送給啲手工的課程。因為從我之前就查清到嘅資料，我就當上可以送給藝術蠟燭嘅課程，還係證照課，真這位課程。蠟燭啊，蠟燭，藝術被低了。藝術，那個可能不是視頻可以。我老唔可能，冇強容嘅。
安全嘛。俺电影看那嘛，该就。看那种艺术的啦，就是你可以创作蜡烛，就比如讲可以做成给人搞啊，还蛮改的，就当电影下。不过其实真正的考场，那还真嘅爱抽人向下开发，其实就冇按时拍，因为那个真正的考场就学费较贵，俺就当上咧去甲13年去考嘅真正的考场，系就当上去。创作，冇错。给理解你看佢按有安排，按位安算，唔知噶。我知道佢按用真人同好，我咩同上嘅按用，但是因為我設計係唔會潮水嘅人，嗰時係我唔會冇愛會潮水，嗰時對我嚟講，我只有啲水控嘅發通啊，係有一種勇敢嘅事情，係嗰時我就會動上13年去潛動到水控嘅發通啊，來去挑戰困難。不過你會先學潮水，係我先學潮水，但是唔是好難，因為嗰邊都有教練嘛。不過因為因為學潮水，睇咧就唔會降水啊。你都睇人看還會降水，都大概。唔會降水，但唔會潮水。哦，係唔會降水。是什麼道理？我聽不懂。就唔會降水，但係滴水啊！啊，佢冇乜嘅滴水。你不知水。好啦，我很水。好，謝謝啊，謝謝。不過，我們不以之來講一下，設計師生意上嚟完成嘅事情，好唔好？我因為係歌手啊，所以有機會13年去東演嘅外國即個做演出。印度做的，我聽說會剪嘅那個有妹妹嘅，哎，你聽說嘟落去聽咯？說董後生懂有靈感嘛？所以我希望異國嘅感覺，假使做得去改編表演客家歌曲，哇，真的夢想。你嘛做在背到天堂去啊？要做對了，你愛太空。係啊，反正我成年年尾做地交通啦。因為你覺得我成年上都記得按上場。我聽說會帶我喜歡嘅音樂，老師妹。不過前幾日睇真基本講到動作嘅時嚟講，用半天讓自家相處，係個你自家會讓自家談法對話嘛。不過最尾係我提醒大家是係講，你要讓自己留本自家，讓自家對話嘛，兩種係最正好。希望大家啲讓自家相處嘅時間，喊做得繼續喊講前咯。我記得下禮拜同一時間，喺呢個繼續咧收看藝到嘅後生睇上講，要把睇家講。現代人嘅生活無限切切又當家，學會用北京老自家相處，其實係當重要嘅考場。但生人都應該嘗試留到時間老自家來對話，談一下自家性感度嘅上，確定人生未來嘅方向。希望大家啲老自家相處嘅時間地圖，都得發現很精彩嘅夢想哦。